如果教會組長要跑數，喂 Kitty， 聽日返教會啊，4點半。喂 Eric， 係啊，聽日歐挺得唔得啊？喂 Michael， 聽日純拜園打邊爐喎，我請喎嚇。返工星期六返咩工啊？喂，我打 Apps， 邊間食飯得唔得啊？我哋請，唔係小組啊。OK，好嘅嚇。點解排少咗返教會嘅？忙咯，都係係忙返工嗰啲定係其他？都係忙啦。但係你平時係幾點放工嗰啲㗎？點7點啱啦！我哋教會咧嚟緊咧嗱有個訓練營，我記得你係中意彈吉他㗎嘛？咁啱啊，行山訓練營係咯，8點開始行2個鐘嘅啫，行到10點咁可以咧感受下啲風啊，同啲組員傾下偈，都係一種休息嚟㗎。但行山同吉他又有？唉，我哋一路行一路彈㗎。我哋用啲沙上邊啲木咧嚟即刻起個吉他嘅，唱下詩歌、山歌咁樣。啊係啊。冇壓力嘅，千祈唔好有。冇壓力，你隨時 WhatsApp 我或者 WhatsApp 阿謙。但係我哋2點後瞓咗。係我2點前瞓咗。好，我諗下。好。